佢實在太偉大啦，好 enjoy 啊 feel 到大家，之後仲有衝啊，都一樣啦，即係而家咁多娛樂係咪？你又會睇，仲會睇過你套戲咁，所以好多謝大家啊，多謝 thank you。哇 Hello， 我係 Angus， 好多謝你哋支持，我好感動。可以俾多啲掌聲，因為特別兩位演員真係付出咗好多時間去準備咯。呢場不如先問演員先啦，你哋今次嘅準備功夫可唔可以透露少少俾我哋聽？準備功夫就係花好多時間去練一啲近似泰拳啦，即係入邊講緊緬甸拳嘅，即係好多都係一啲東南亞武拳術，即係爭身比較多啊。咁我都要不停去苦練下啦。咁不停去漂下個頭啦，即係漂啲眼眉咁啦，咁又練到啲身形咁啦。咁但係即係講前期準備，我諗都唔係 Angus， 即係要俾你講下，即係俾啲掌聲俾年輕人，即係吃咗好多苦頭先可以做到咁樣。怕痛嘅 Angus 係啊，其實好怕痛。睇唔出嘅。我嗰時係用咗1個月時間，1個禮拜訓練6日嘅，咁就1、3、5咧，我記得好似係8點起身，咁就練電影動作。跟住食少少晏咧，就去練西洋拳同埋舉鐵。2、4、6就係練街頭健身，跟住晏晝都係舉鐵同埋西洋拳嘅。咁因為準備時間好短，同埋你一定要做到某啲動作啦，即係好似街頭健身咁樣。我係有一次個枕咧，佢係成塊飛咗出嚟喎，即係爆晒血咁樣樣啦。咁嗰時已經練得好辛苦啦，咁我就有啲暗爽啊，因為終於可以休息啦，可以即係諗住休息，跟住翻屋企食啲嘢就去練西洋拳啦。跟住有教練鬧我，佢話：你做咩坐喺度？我話：我隻手爆咗喎。跟住佢話：咁你隻無名指爆咗啫嘛，你用4隻手指揸過咪得咯。跟住就，我原來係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嗰時係鋼鐵式嘅訓練啊，可以練挑戰人類極限㗎咯，即係人類。但係你個過程嘅感覺係點樣？過程其實係開心嘅，即係你話辛唔辛苦，梗係辛苦啦，但係嗰種辛苦係唔會黐住你㗎嘛，即係你可能練緊嘅時候辛苦，但係當你翻到屋企食嘢嘅時候，可能已經冇咁辛苦啦。咁所以其實都可以 keep 住持續落去做。好犀利！我知阿聰係咪都好似有受傷，帶住個傷患去爬坡嗰陣時？有啊，第一日彩排已經拉裂咗個後大腿啲肌肉咁。即係未正式拍已經傷。係啊，即係勁唔好意思咯，第一日彩排，即係跟住已經係整親，跟住第二日已經去睇物理治療啊咁。咁都係啊，拍嘅時候都好嘅，即係大家有啲動作，即係一隻腳遞唔起啊嘛，咁就遷就下我啊，有啲動作改一改啊，咁但係都好多都係盡量去完成咯。咁但係都其實呢啲都係演員，我覺得即係要咁樣咯，即係為個角色就應該係全力以赴啊咁樣。咁即係所以頭先聽 Angus 咁講，其實而家真係好係唔容易咯，即係好我哋要對得住，即係你哋觀眾用100幾十蚊買飛入嚟戲院，我哋即係要攞條命出嚟咁啊！咁但係呢個都係我哋中意做嘅嘢嚟嘅，即係我覺得為咗呢樣嘢咁，我覺得即係今次好榮幸，除咗係嗰啲動作場面都好啦。我覺得係即係喺題材上比較新穎啲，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感謝導演有一個咁樣嘅嘗試。即係我覺得永遠都係即係你唔嘗試一啲新嘅題材咧，永遠就拍嚟拍去都係類似一啲題材啊咁樣。咁即係而家我覺得要吸引觀眾入場都需要多啲題材。咁譬如睇完個 trailer 都覺得演咩嚟㗎咁你先有個興趣啊嘛。即係睇完我又係估到啦。咁即係而家啲觀眾好醒㗎嘛。即係做5分鐘係估到啦，之後佢死㗎嘛，之後佢同呢個一齊啊。即係呢個好難嘅，即係所以係我哋都要花多啲心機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嘅嘗試咯。即係希望嚟緊我哋港產片都會多啲唔同嘅嘗試下，咁我覺得永遠都係有空間去進步啊，咩咁，但係都要人試先咯。咁我覺得導演有咁樣嘅胸襟膽量，咁我覺得即係都好樂意或者好榮幸一齊去嘗試咯。咁所以都多謝大家啦，即係希望大家如果覺得好睇都可以同人講下嘛，即係有套新戲叫《女俠》都幾得意喎，入去睇下啦。即係咁，我哋希望係咁。一定可以拉闊香港電影嘅光譜都好重要係咪？咁呢個就可以望下我哋嘅主路啦，連志偉導演啦。導演，你有冇接收到2位對套戲嘅愛嗰時？哇，流咁多汗水又受晒傷咁樣。當時梗係唔理呢啲啦。係當時梗係睇下，因為好艱辛嘅其實呢部戲，即係我哋拍打啊，又要兼顧啲好靚嘅燈光啊、美術啊，咁樣其實成件事操作起上嚟係非常之困難。咁即係真係每一日都係要完成咯，咁又要睇住啲演員唔好受傷啊咁樣咯，跟住攞個平衡。咁有冇最深刻佢哋邊一場，即係最困難嘅拍攝上面？最困難係 Angus 俾阿龜伯抌落水嗰場咯。因為嗰場其實係嗰日好凍嘅，
同埋你見到咪佢咪有個圓形喺中間，如果你哋記得，其實出邊嗰灘水咧係好污糟嘅，即係因為我哋又落雪啊嘛。咁啊啲嘢撈撈埋埋之後，我都落咗去拍啦。咁我喺浸到呢度啦，大約。跟住呢度翻去有一個圈嘅風爛咁嘅嘢，即係其實係好污糟邋遢嘅一個地方。跟住佢仲要抌咗落水喎，俾人撳落水係一路咁樣呼吸，其實係非常之痛苦嘅一個經歷嚟嘅。咁但係喺佢嘅角色同埋喺佢真人都係咧係一個好好嘅歷練咯，老老實實嚇。咁佢以後第時見到咩都唔會好驚。咁阿聰好深刻嗰場戲咧，就係佢喺上邊，佢哋喺上面打嗰陣時咧，阿聰係嗰場戲，我覺得都唔容易嘅，其實，即係佢係上下啦，即係譬如佢跌咗落水之後，再喺下邊再打嗰陣時，又打冧晒啲鋼筋啊嗰啲咁嘅嘢，其實嗰場戲我覺得嗰陣時都拍到好辛苦。咁佢又傷啊，又要打啊，好多呢啲問題咯。咁另外即係真係深刻嘅就係睇阿聰點樣拿捏一個火龍呢個壞蛋咯。即係佢就係點樣睇到佢用一啲非言語性嘅嘢去表達自己嘅一個內心。咁我呢個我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多謝你哋成個師，多謝好開心你哋都見到你哋嘅努力同埋咁努力嘅付出。咁我一齊加個時間俾你哋啦，因為我哋準備咗一啲禮物。咦，係咪已經蠢蠢欲動準備有啲問題啦？我哋今日會送阿聰同 Angus 嘅親筆簽名喺度。咁啊，既然你咁熱情，我就先交第一個時間俾你啦。啱導演講嗰場水嗰場，我本身都想問嘅。我想問 Angus 佢嗰一場即係落水咧，你要補一兩下啦。咁嗰一度你準備咗幾耐？仲有做咗幾多停咧？補一兩下係咩意思啊？落到海你要補失㗎嘛，補完失之後你要空格。哇！嗰個係我都好深刻啊，好多謝你問啊，因為首先我覺得嗰場我好有型啦。跟住因為嗰場即係導演啱啱話嗰啲水係凍嘅，但係嗰場咧我哋係 book 咗係咪一個泳池係熱嘅，係 heated 嘅。跟住我係記得到拍攝訓練啊，跟住到 training 我係成身都好多傷啦。跟住我其實拍嗰一晚咧，我係有啲擔心嘅，因為要浸落水都6-7個鐘。但係點知拍完之後，即係拍完嗰一場，我係浸咗落嗰啲水度6-7個鐘咧，我所有傷患都冇晒。係因為通晒啲經脈啊！真係嘅，即係大家如果受傷咧，記住浸溫泉，浸夠6-7個鐘，即刻冇事啦。要浸咁耐先好啲咋？好冇事咯，完全冇事。溫泉都要灑嗰度。哦係喎，原來係威百比力啦我。唔係嗰啲動作係去到現場先至學㗎，即係動作指導就話 Angus 一陣咁樣，跟住我 OK，跟住一陣咁樣。跟住就好啦，咁我盡力做得有型啲啦，咁樣。幾多 take 啊？成6-7個鐘，即係嗰場係拍咗6-7個鐘。我補充少少啦，即係而家你睇下見到佢一個啦。咁其實下邊係有3個潛水員嘅，咁就一個就揸機啦，咁有2個係負責做一啲即係拉佢落去啊、定住位啊嗰啲咁嘅。好，我哋就爭取時間，仲有冇朋友？好，有嚟緊。唔該，咁咧就正如頭先睇完出戲之後咧，就正如頭先阿聰所講咧，其實我真係唔知道佢入嚟之前係講乜嘢嘅，淨係睇個出戲之後，睇完啦都係咁樣。咁咧，真係其實即係一來就係因為拍導演啦，即係之前你拍《盜業者》啦。咁因為睇完我即係知道成套戲同個名都夾啦，即係雖然唔係個標咁樣，即係都夾啦。咁但係導演點解會改呢一個名？係咪特登好似即係有深度啲咧？定係即係嗰個？因為但係我睇套戲嘅中間，譬如話你要播好多漫畫嗰陣時，就好似哇其實都幾懷舊嘅喎，即係嗰個情況都即係個 budget 問題，所以做咁多漫畫。定係專登係咁樣做咧，咁想聽一聽下導演點講應該。嗱，其實咧套戲名咧點解女影外合咧？其實如果你到最尾睇翻周嘉怡，佢咪同成班師傅企埋一齊嘅，其實係成個都係一個拯救計劃嚟噶嘛。點樣救翻呢個即係楊天宇徐澤明呢個角色啦？咁其實女影係乜嘢咧？女影咧就係話佢喺佢嘅腦裏邊
佢要再經歷一次呢個 journey，去明白原來我可以活下去嘅。咁呢個係喺裏邊喎，外邊係咩咧？外邊就係佢阿媽要讀呢個故仔俾佢聽，等佢聽到，佢會呼應究竟我嘅 journey 應該點樣行。咁呢個就係改呢個名，就係點解裏應外合咧？就係話其實周嘉怡係一早知道要做呢件事，佢咪喺外邊幫手咯。但係女應就係話佢喺裏邊，其實佢係行咗一次嗰個古仔噶嘛。但係呢個古仔係啱啱喺佢受重傷之前，係成件事發生咗一次。所以你又見到嗰班師傅企喺度，你睇唔明咧，其實我唔出奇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我喺寫呢個古仔嗰時咧，我哋都討論咗好多次，究竟佢係一個線性。我哋成日即係寫劇本，因為即係 cinema 係一個係講係一個我哋點講叫做一個 manipulation of time， 即係話我哋點樣控制個時間，係唯一一個藝術可以做呢件事嘅啫。即係可以突然間跳前 flash back flash forward 咁樣，即係我好中意點樣控制嘅時間就得。但係呢套戲好特別嘅就係話，平時你睇嘅戲咧就係由0秒開始一路行到90分鐘咧係直線，但係呢套戲唔係嘅，呢套係0秒行到90分鐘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圓形。所以係好會有少少難明白，但係如果你睇多2次咧，咁我就覺得你一定會明白嘅。哇，係多謝你。其實呢個合仲有多意就係我哋女應同埋你哋外合一齊啦，同埋電影。咁希望幫我哋介紹俾多啲朋友啦，係一齊嚟支持香港電影。咁因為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同緊你張大合照啦，好嘛？有請，不如我哋移一移呢位先，不如我哋先入。